又做實驗。我一向做sourdough咧就唔猜嘅，即係唔需要做 kneading 嘅個步驟，只係做嗰啲 shred and fold 嘅啫。都好好奇睇下如果有 kneading 有冇咩分別。咁不如做個實驗啦，今日就做兩個 exactly 一樣成分嘅sourdough，一個就猜，一個就唔猜，即係一個就係用翻我一向做法嘅方法，一個咧就會做個 kneading，咁睇下出嚟嘅分別係點樣，睇下到時做完之後咩樣。懶少少啦，我就算做 kneading 嗰個咧，我揾kitchen machine 做，我唔揾手猜喎，咁啊慳少少力。麵粉我會用呢一隻國產麵粉，用過好幾次㗎啦，都相當之唔錯反應。佢嘅蛋白質成分都有12.8㗎，接近13㗎，所以相當都唔錯嘅蛋白質。不過咧，佢做出嚟嘅麵團比較實少少，咁所以咧我水分係會係加多啲嘅。我最初以前做沙兜我都做70% hydration 啦，咁但係慢慢我都已經做到80%，我覺得80% hydration 咧個包係鬆軟啲嘅。咁但係做呢一個用呢隻麵粉咧，我會用到85% 嘅 hydration 嘅。咁成分稍後再講啦。425 gram 高筋麵粉，350 gram 水，8 gram 鹽，啲鹽都幾大粒，所以倒落啲水裏邊稍稍溶一溶佢。150 gram 嘅 sourdough starter， 每次我做 sourdough 都咁講噶啦，我個 starter 點樣整嘅話咧，就睇翻我上面條 link 啦。琴日已經 fit 咗噶啦，落150 gram 落去。通常我都係星期五 fit 我嘅 sourdough starter， 星期六就攞去用噶啦。而個 kitchen machine 度就用慢速落埋啲水同鹽落去，用呢個速度咧就瀝翻15分鐘。一般嚟講，我做我嘅 yeast bread 啊，即係用呢個酵母麵包咧，我都係用呢個速度咧去猜15分鐘噶啦。喺用機去猜緊呢個麵團嘅時候咧，我用同樣嘅份量咧去開定另外一個麵團啦。呢一個咧將會係唔猜嘅 ，no kneading 嘅。純粹都係將所有嘅材料撈勻佢嘅啫，跟住冚住佢。睇翻呢一邊用機猜噶啦，15分鐘之後搞掂。相當之濕噃，同另外一個比較，呢個有呢個嘅濕好多喎。攞個麵團出嚟先，真係好濕，濕到相當之黐。望一望個樣，真係好濕下喎。呢個實驗都相當有趣啊！基本上咧濕到就唔係好可以就咁將佢猜成一個波波嘅形狀。我本來想將佢整嗰個波波形，有啲困難。Anyway， 擺落個盤度，嗱睇睇兩個，冚住佢先。呢一個有 kneading 嘅咧，我就諗住擺佢1個鐘頭先。咁另外一個我就係冇 kneading 嘅咧，就用翻我一向做sourdough嘅方法，就係每30分鐘咧就做一次嘅 shred and fold。咁而家做第一次 shred and fold， 即係將佢伸展佢同埋複接佢啦。冚住佢擺半小時，半小時後睇睇。呢個就做第二次嘅 shred and fold啦，呢個就係 no kneading 嘅，同我一向做開嘅sourdough都好相似，反應啊、力度啊都係差不多。第二次之後已經 smooth 咗好多咯，亦都係覺得佢都開始有力啦，同埋亦都開始冇咁黐。冚住佢。跟住睇睇呢個有 kneading 嘅，都仲係好濕下。咁已經擺咗1小時噶啦噃。做第一次嘅 shred and fold，
感覺上真係相當濕喎，亦都好黐喎，仍然都係一樣喎。同樣都係85%嘅水分，咁但係呢個相對真係濕好多，都唔係咁容易做到呢個雙人幅。即係用我喺個工作台上面做個雙人幅嘅方法就唔係好 work。喺個盤度又試下再繼續做多少少啦。就用呢一個咁樣嘅方法啦，就喺個邊度拉佢出去 ，fold 翻去中間，感覺上真係相當濕同埋黐添。佢就係好均勻啊，好 smooth 啊，但係就好似唔係好夠力咁咯。又係冚住佢啦，兩個一齊擺半小時，半小時後啦，又望一望 ，no 呢個又再做一次雙人幅，即係呢個第3次啦。基本上同我以往一向做開沙兜嘅方法都係一樣噶啦，咁所以就好快搞掂。跟住睇翻呢個又好 leading 嘅。都係仍然好濕喎，仍然都唔係好成到型喎。Anyway， 都係照做啦。咁即係第2次嘅雙人幅，感覺上真係啲面筋form得唔係好夠力，所以相當之黏。做到第2次嘅雙人幅就感覺好少少啦，不過同嗰個 no leading 嘅都係真係爭啲。冚住佢，兩個又再擺半小時。半小時後，先搞咗個 no leading 嘅先啦，第4次雙人幅啦。好正常，好好力，感覺就係完全同我一向做開沙兜嘅反應一模一樣。第4次都已經係相當之好噶啦，又睇翻個有 leading 噶啦，仍然感覺都係幾濕，都仲係好黐下。勉勉強強可以有啲力啦，冚住佢又擺半小時，又過半小時啦，睇呢個 no knee 嘅咧就係第5次雙人幅，亦都係最後嘅一次啦。呢個有 leading 嘅。今次開始比較冇咁黐啦，不過仍然都係比較軟、比較濕，唔係好夠力。No leading 嗰個呢，我就會擺個半鐘頭 first proof 噶啦。呢一個我諗住擺半小時之後再做多一次雙人幅，希望好少少。半小時後。咁呢個有 leading 嘅就再做多次雙人幅，又好咗啲，冇咁黐。不過都係覺得佢唔係好夠力，比較係鬆軟啲。Anyway， 都係擺1小時同另外一個同步。1個鐘頭啦，咁即係呢個 no leading 嘅擺個半鐘啦，另外一個就擺咗1個鐘。做翻個 pre shake，
盡量將佢拉開佢，拉平佢，變成好似一塊咁樣。今次嘅 pre-shake 同我以前做沙兜又有少少又唔同嘅。我係好中意試下啲新嘅方法，睇下會唔會做出嚟嘅效果又好啲。咁最近我係用呢一個方法做 pre-shake，我感覺又好似幾好喎，個包做出嚟嘅 structure 都唔錯。盡量輕手咁將佢捲埋一個。跟住冚住佢，又再擺1小時。呢個有 leading 嘅，都係一樣咁做啦。同樣都係將佢變成一大塊。你喜歡嘅可以掹大塊啲㗎，不過我覺得咁樣差不多㗎啦。So far 都係仍然覺得呢一個真係比較冇咁 strong 嘅感覺，冇咁好力。掹下佢有少少爛添。兩個冚住佢擺1個鐘，預備2個 Brunton basket。我以前拍過一個 video 咧，係叫做講呢個 oven spring 同埋呢一個 final shaping 咧，就有詳細解釋過我點樣預備我 Brunton basket 嘅。有興趣去睇翻佢前個 video 咧。放2塊呢啲唔會黐嘅 parchment paper 落去個 basket 度，搞掂。1小時後啦，而家就做 final shaping。首先就搞咗呢一個係冇 leading 嘅先啦。咁正如我所講啦，同我一向做沙兜個感覺就分別不大啦，完全係個反應啊，佢個強度啊，各樣都係差不多，同我一向做開個感覺都係咁。擺佢落去個 Brunton basket 度啦。我嘅做法就係咁噶啦，面向上，底向下。我以前嘅 video 有詳細解釋點解我咁做嘅啦。跟住呢個係有 leading 嘅，一樣方法去做我嘅 final shaping。2個就搞掂，摺翻張紙落去，唔好撈亂。揾布冚住佢，放入雪櫃，雪過夜，聽日再搞。雪咗過夜啦，焗爐亦都 preheat 到去260度，亦都係我焗爐最高溫度。首先搞咗個有 leading 嘅先。
解一解開佢，噴啲水，特別喺個裂口度。焗爐而家呢個時候呢，我就會閂咗佢，即係完全係冇任何嘅再加熱，跟住就將個兜放入去。我近來都係用呢一種方法去焗噶啦，加啲熱水喺焗盤度製造蒸汽，淨係用嗰個焗爐 preheat 咗嗰個溫度，唔再加熱15分鐘。15分鐘後轉到熱風煲，開200度15分鐘。又過15分鐘啦，將個麵包轉一轉身，等佢燒得均勻啲。仍然都係用熱風煲200度再焗多15分鐘。熱風煲即係上下發熱線都着住啦。出爐啦個包，望落呢個 oven spring 麻麻地啫，同埋個裂口都唔係裂得好靚，不過呢上升呢都有正常嘅高度嘅。包嘅顏色都 OK， 但係同我做開嘅沙兜個裂口就真係麻麻地啦。咁啊焗埋另外一個係冇 leading 嘅啦，用翻同樣嘅 approach。焗爐都係一樣溫度，將焗爐又係 preheat 翻去頭先我所講嘅260度最高溫度先啦。解一解個麵團，跟住再噴水。臨入焗爐之前一樣係將個發熱線嚟閂到去0度，只係用個焗爐頭先 preheat 咗嘅餘熱呢去焗個頭15分鐘。15分鐘之後，一樣係校返去 fan mode 200度15分鐘，又過咗15分鐘啦，轉一轉身，再焗多15分鐘，睇到明顯隻耳仔靚好多噃。夠鐘，攞呢個出嚟。嗱，呢個冇猜過個 no knee 嘅，但係望落個樣靚仔好多喎，個 ear 又靚 ，oven spring 亦都靚。攤凍佢先。實驗到咗尾聲啦，今次咧就特登做一個實驗咧，就係一個係有做 leading 嘅，一個就冇做 leading 嘅，分量完全一模一樣。其實我一向做沙兜都冇做 leading 嘅動作㗎，個原因有我記得好耐之前我做沙兜咧 leading 嘅效果其實唔係咁理想嘅，所以索性唔做。咁因為今次就特登做呢個實驗，就係我嚟即係真係一個比較客觀少少嘅比較咯。睇到真係做完好得意，就係做咗15分鐘嘅 leading 之後咧，我平時其實嗰個 leading 嘅方法，我係做其他譬如 yeast 嘅麵包咧，我都係用嗰個機，用嗰個溫速度去做嗰個 leading 嘅。咁平時捏完之後啲包應該係好有力嘅，但係相反呢一個反而捏完之後咧就奇奇怪怪，係冇乜力嘅。呢一個原本我諗住做完咗個 leading 之後，佢應該會係啲 gluten 會 form 到噶啦。但係我感覺做完之後，佢係覺得佢有啲比較濕嘅，同呢個唔同嘅。咁所以呢一個 anyway 我都擺咗1個鐘頭先就開始做第一次 shake and fold。呢一個反而我半小時做一次，就同我以往做得一樣啦。半小時一次，每半小時一次做咗5次。呢一個就頭嗰半小時我 skip 咗，擺到1個鐘就開始做第一次。咁但係呢一個做完第5次，即係做完第4次之後咧，我就發覺呢個仍然都仲係唔夠力，
咁於是乎我就呢個擺咗半小時之後再做多一次，咁就兩個包咧都做咗咁多次 shake and fold， 不過呢一個其實個反應仲慢過呢一個。咁跟住之後就 first proof 啦，擺咗一個，呢一個就坐咗個半鐘頭。呢個因為做多次 shake and fold 嘛，咁就於是再擺多個鐘頭。呢個半，呢個一個。咁跟住之後我就開始做第一次，即係做嗰個 pre-shake 啦。咁嗰陣時都係發覺呢個係唔係好夠力嘅。呢個就相反就係一向我做沙兜嘅反應咯，就好夠力嘅。咁跟住 anyway 做咗呢個pre-shake， 跟住又再擺咗1小時做過，之後做 final shake。咁跟住做 final shake 嘅時候，都呢個好正常嘅，好好力。呢個仍然都係覺得麻麻地。咁今日就焗啦。咁今日焗之後出嚟嘅反應真係睇到喎。嗱，呢一個都係戒刀，但係呢一個就好明顯啦。大家都係嗰個位戒，咁你睇到呢一個爆少少，唔係爆得好靚。呢個就爆得好靚啦，嗱，隻耳仔都好靚，成隻耳仔都好靚，亦都比呢一個發得即係大家用同樣份量，但係明顯睇到呢個 size 細少少嘅嚇。咁所以睇落就感覺上就呢一個明顯係冇呢個咁靚。切開嚟睇睇啦，首先切個有 leading 嘅先啦。咁啲裏邊都 OK 喎，都靚仔喎，啲裏邊啲開啲孔都 OK 喎，即係都係亦都鬆軟喎。咁啊切埋另外一個嚟睇睇啦。呢個仲均勻，仲靚仔啲添。裏邊結構就差不多，但係呢個明顯就個 oven spring 又靚啲啦，又發得力大啲啦，呢個就細啲咯。咁所以我都係會繼續唔做 leading 咯。咁當然好可能會，因為呢個用機打做個 leading 嘅，會手 leading 會唔會好啲咧？我唔知喎。我今次係懶啲唔用手啦。咁但係我用機個 leading 其實同我做嗰啲e-spec 啊、餐包啊、排包啊嗰個冇分別嘅，我都係我用嗰個速度，用嗰個時間。咁但係出嚟嘅效果就真係呢個好啲咯 ，oven spring 靚啲啦，個包都發得靚啲啦，裏邊 texture 其實大家都好相似，咁所以我會繼續。如果真係正常，我做沙兜麵包，我都係繼續唔做 leading 噶啦。咁不過今次就特登做個比較啫。會唔會用手搓有啲唔同咧？或者下次我試下睇下用手搓，睇下會唔會搓出嚟個效果又好啲咧？但係如果俾我睇而家兩個包比較，就冇必要走去嘥時間嘥力做 leading 啦，唔 leading 都靚仔啦。好啦，實驗做完啦，拜拜。